相信大家都想知道自己嘅電話有冇俾人偷聽啦。咁而家有兩部電話，一部 A 電話同埋部 B 電話。A 電話假設係俾人偷聽嘅，B 電話係冇俾人偷聽嘅。而家我哋用 B 電話打電話俾 A 電話，咁打電話先啦。跟住我呢邊開翻個 bit 卡，大家都聽到響聲啦。跟住呢度接聽咯，接聽呢度有延遲，因為收緊線，所以就係有延遲啦。咁另外咧就會聽到回音嘅，因為有啲問題，所以而家我冇辦法證明到有回音俾大家聽。不過暫時講住咁多先啦。想知道更多，可以睇下大家鍾唔鍾意啦。鍾意嘅話，我就會講更多，同埋得閒嘅就幫我 share 出去啦。唔該晒，拜拜。